日咧，我哋咧就會講下楊修之死咧嘅父母事件啦、一下蘇事件啦，同埋夢中殺人事件呢三個事件。而家我哋就開始解啦。原來楊修為人恃才放曠，素犯曹操之忌。呢句咧就係咧成個文章嘅中心句，就係咧講出咧楊修咧唔係因為咧淨係雞肋事件呢個事件咧先俾曹操殺，而咧係咧數件事累積起來咧係雞肋事件咧先有機會俾曹操殺。而家睇下下面啲句啦。操常造花娛一所，造成操莽觀之，不自褒貶，只取筆於門上書一戶字而去，人皆不曉其意。呢句咧就係咧描述咗咧曹操咧就曾經就做咗一個花園，結果做完咗之後咧，曹操咧嚟睇咗之後咧，結果咧就冇俾任何評語啦，結果咧就淨係咧喺嗰個門上咧，結果就寫咗個戶字就走咗啦。之後呢啲人咧都唔知有咩意思。而嗰個時候咧，楊修就講啦：門內添戶字，乃父字也。丞相嫌臾門闊矣。而呢一句嘅意思咧，就係咧，楊修咧就講緊咧，如果咧就係咧就喺門入邊加個戶字，就唔係父字咁解。咁呢個就代表咧，曹操咧一定係覺得咧個咧花園嗰個門咧一定係太闊啦。結果咧，楊修於是咧就再築牆圍，改造停當，又請曹操觀之。操大喜，問曰：誰之吾矣？左右曰：楊修也。操雖稱美，心甚忌之。一句咧就係咧講緊楊修咧知道佢意思之後咧，就咧立即咧幫曹操咧又改咗下個花園。結果咧嗰時候咧曹操咧就好開心啦，因為見到咁好花園咯。結果佢就問邊個知道我嘅意思啊？結果咧左右啲人都講楊修也。嗰時候咧曹操咧就咧雖然咧話好好啦，結果咧佢咧心入邊咧就非常之忌到楊修啦。之後咧又講到一下蘇事件啦。有一日，蔡北送蘇一客字，操自寫一客蘇生字於客上，置之案頭。一句咧就係咧講緊咧有一日嗰時候咧蔡北咧就送咗蘇啦一客蘇，結果咧就俾咗曹操啦。蔡北咧可以指係匈奴啊，或者係其他烏丸國之類嘅一啲外族，不過由於烏丸已經滅咗啦。當然啦，嗰個時候咧蘇咧都可以解作餅或者係芝士嘅咁解。嗰個時候咧，曹操咧就咧自己咧就寫一客蘇呢三個字喺刻上，置之案頭，即係擺喺台上啦。周日見之，竟取詞於眾，分食刻。操問其故，修答曰：刻上明書一人一客蘇，豈敢違丞相之命乎？操雖喜而笑，心惡之。一句咧就係講緊咧，楊修咧見到咧曹操咧俾嘅嗰啲提示啦，咁之後咧就咧發現就咧知道咗佢嘅意思啦，結果咧就同咧嗰啲其他嗰啲官咧就一齊咧食咗嗰客蘇啦。結果嗰個時候咧，曹操問咗佢之後咧，嗰日咧楊修就答：個客上你唔係寫咗咧，每人一人啫就食一口呢啲嘢，咁我點會可能咧會咁違背丞相嗰個講嘅嘢咧？嗰個時候咧，曹操咧就雖然咧好似表面好開心咁喺度笑啦，結果最後咧嗰個時候咧，佢已經有少少厭惡楊修啦。之後咧就終於咧就等到咗夢中殺人事件啦。操恐人暗中謀害其身，常吩咐左右：吾夢中好殺人，扮午睡着，汝等切勿近前。呢句咧就係咧講緊咧曹操咧就係一個比較多疑嘅人啦，你提知道啦。咁如果咁嘅話咧，曹操就好驚有啲人謀害佢，因為佢以前咧都謀害過一啲好似張讓啊，或者話董卓嘅之類嗰啲人啊嘛，所以咧佢自己都好驚人謀害啊嘛。嗰時候咧，佢咧就同啲官，左右啲官講啦，叫佢就話：我咧喺夢中咧就好中意殺人嘅，或者話佢會殺人嘅。之後咧，如果我瞓緊覺嘅時候咧，你哋咧仲最好咧唔好過嚟。咁之後咧，有一日嘅時候咧，就喺差唔多咧天國亮嘅時候咧，嗰個時候咧，曹操咧
個被咧就跌咗落地下。一個禁士見到之後咧，就好忠誠咁，結果就幫佢需要擒翻。操咧就咧躍起百劍斬截，就係講緊曹操咧就唔就咧即係斬咗個禁士啦。伏上床睡，半晌而起。楊經問何人殺五禁士？呢個就係曹操一個自問自大嘅戲啦。就係咧曹操咧嗰個時候咧就講緊咧。話咧叫佢哋唔好過嚟啊嘛。不過咧有個禁士咧就咧比較即係冇聽到指令，或者話咧可能佢有比較忠誠啦。結果咧佢咧就幫曹操嗰度改被啦。結果曹操咧竟然咧仲斬咗佢。結果咧就瞓嗰度瞓覺。結果咧又咧假裝自己可能懵晒，咁樣咧就可以咧威脅到一啲任何啲刺客或者任何人咧唔好咧喺佢咧瞓覺嘅時候咧去謀害佢咯。可以講咧係一個好好嘅殺雞儆猴嘅一個戲。結果咧嗰個時候咧，啲人咧都可能係見到啦，或者點啦。嗰個時候咧，佢哋就眾議實對啦。操痛哭，命號後撞之，就係咧將嗰個禁士咧就埋咗啦。人皆以為操果夢中殺人，唯修知其意。臨壯士子而嘆曰：丞相非在夢中，君乃在夢中矣。操聞而悦我之。而咁樣之後咧，啲人咧都以為咧曹操咧真係夢中殺人。但係咧嗰日楊修咧就好聰明啦，結果咧就睇得出曹操自大嗰個心思咧。結果咧佢係嗱嗰個禁士咧好快需要即係埋葬咗佢嘅時候咧，結果咧就咧指住個禁士嘅墳墓，結果咧就嘆息。嗰個時候咧，佢咧就好嘆息啦。結果佢就話：曹丞相啊，其實咧唔係瞓緊覺啊，但係咧嗰個禁士咧，其實咧就好似咧冇聽佢講嘢，就好似發緊夢咁遊魂。而嗰時候咧，曹操咧，即係聽到之後咧，就好厭惡楊修啦，就因為佢可能揭穿咗個心思啦。不過咧，好好彩地咧，嗰日咧，其他人咧都冇對曹操楊修講嗰啲嘢咧就太放心，以為咧可能咧曹操咧就會做三個事件，就係做三四個事件就係斬殺楊修啦。所以咧今日咧對楊修之死課文嘅一啲解釋咧已經講完啦。所以下次如果想再睇嘅話咧，可以咧再睇我哋以後出其他頻道。所以咧下次我哋就會講葉門事件啦。之後仲有大教事件啦，仲有吳則仕呢三個事件，所以下次再見，拜拜。